Philip，如果我想搞個品牌 OEM 貼牌子，應該邊個搞？嗱，其實咧，喺大陸咧有好多代工廠嘅，譬如喺邊度揾得到咧？阿里巴巴網站同1688嗰度，咁你就會揾到有嗰啲所謂你中意嘅所謂工具。咁咧，佢哋就話俾你知，你要定額買幾多部，佢先至可以幫你貼翻個牌子名，或者改個外殼色。譬如我中意呢個電批咁樣，我中意佢浪漫啲啊，粉紅色啊，咁我話要潘師傅牌。咁佢就話俾你知，喂，我想特別啲喎，個外殼你我想我同你買嗰隻唔一樣喎。咁佢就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可以攞到200部，咁咧訂200部咧，咁佢就跟翻你嘅要求規格去做翻。但係有啲嘢內涵唔一，都係佢嗰啲嘢嚇，只係外形某些嘢。佢哋會跟翻佢廠標準，因為佢哋唔會為咗你要改條生產線好多嘢嘅。譬如喺邊度咧？所以喺外國好多啲有啲貼牌嗰啲咧，就喺阿里巴巴度，我哋叫商務網嗰度，同埋1668嗰度上網絡網度睇到。但佢每一次攞貨咧，譬如100部、200部、300部，咁你就可以同個廠家點樣傾。喂，可唔可以做到咧？Hilti 咁嘅品質，淘寶嘅價錢就貼我個名落去咧？咁啊嗱，亦都可以嘅，除非你揾到 Hilti 個代工廠。咁佢嗱，其實講真咧，佢嗱有好多，你應該喺市面嚟講咧，有好多品牌咧，佢用咗乜嘢咧？佢有打咗個廣告啦，喺個管理啦，其實佢林林總總佢做咗好多嘢，使咗好多錢。咁啊，可能你喺你個低成本，咁我定我一個人，我就包裝又係我自己推廣我自己嗰陣時，咁你咪可以省略咗依曬費用咧。咁啊，真係 Hilti 咁嘅質素，淘寶咁嘅價錢，明唔明解？喂，咁呢把嘢係抄邊隻牌子個帽啊？嗱，好簡單件事嘅，冇話抄，千祈唔好話抄。個外殼你可以揾人，喂，我個外殼我唔中意喎。有抄嘅嫌疑，但係內涵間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摩打同某一間浙江嘅廠攞，呢個同邊間攞，就大家都標準化咗㗎啦。因為每一笪地方生產嘅嘢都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譬如喺浙江做液壓嘅嘢最多，咁啊得浙江嘅啫。你遲啲攞真都係成條村都係嗰度攞就係嘢㗎啫。喂，咁有陣時有啲網友話：過嚟呢邊講，冇問嘢，冇咁樣先得㗎，嗬？係咪咁講啊？要出嘅係。喂，有啲網友成日話咧，香港買到啲貼牌嘢咧，其實喺淘寶會揾到一支一模一樣嘅喎。有啲咧，因為攞個量唔多咧，佢哋就真係叫做難聽講句咧，咁啊直情係改個牌子就算數啦，變個名落去算數。咁啊好啦，好簡單件事，連個殼，因為你俾冇錢啊嘛。譬如我呢個殼我要白色嘅，你要200部佢先可以同你調色殼。係。咁你咪要買200部咯。我而家咧想有一個咧自己嘅品牌。咁但係我又冇自己嘅生產線啦，咁就揾呢啲廠啦，係嘛？但係咧呢啲電批咧，我又覺得佢轉得慢喎，我想整快啲佢。係。咁啦，又簡單咗咯喎。咁咧，因為其實咧，中國有一個叫做組合公司嚟嘅，好多地方就喂個摩打你可能喺某個地方買，要求間廠要求啊。係。跟住我呢個電子版，我覺得佢個轉速做得唔好啊，即係感應轉速唔好。我就要喺邊度咧？我喺深圳揾人寫個電子版佢。係。咁啊控制呢個轉速摩打，咁好啦，咁都得嘅。係。咁啊跟住個殼咧，你又自己咧就用翻可能用翻佢啦，或者你唔中意嘅，你亦都可以自己設計過。咁啊嗱，咁你都聽過富士康啦，佢同好多人做代工啦。係啊。咁 iPhone 係點解會走咗出嚟咧？係。咁啊，華為同小米都揾富士康做嘅，咁佢只係富士康就係咁樣啦。根據不同嘅品牌、不同嘅佢用個採購渠道去做出你需要嘅嘢咯。即係話咧，呢啲所謂嘅貼牌嘢咧，咁其實都唔係話100% 係抄足嘅。佢可能佢入邊有一啲個性化嘅嘢。應該點樣講嘅？就你睇下可唔可以出得過咯？因為你要記住，有啲地方咧就對嗰個專利好敏感嘅。係。咁咧就
或者個樣咧抄到有嘅，成一模有啲國產嘅咧抄到一模一樣嘅，佢夠膽喺展銷會喺外國展銷會出嚟嘅，咁啊即時收到律師信嘅。係嗰啲就會呈咁嘅情況啊！我哋都見過唔少乜，我哋喺見到啲有啲展銷會即時，因為有時啲嘢真係冇咁快，人哋去研發到出嚟，研發就一啲錢同時間噶嘛。其中一樣就係個電池插啦，係啦，個電池插啦。好多廠個電池插就已經係即係申請咗係佢自己㗎啦，你唔可以抄到一模一樣啦。類似嚇，我可以揾到一嚿類似嘅電池咁啱又插得入嘅。係。咁呢嚿電池可唔可以插喺藍色嗰支電批度嘅咧？咁啊，而家歐洲就想咁嘅睇法啦，統一所有電池，佢插喺所有嘅工具身上。歐盟就係想諗。咁對於我哋用家係好事嚟嘅喎。咁亦都係好事嚟嘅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啊，關於阿潘師傅第日會出個品牌嗰度咧，咁我哋大家要研究下啦。等阿潘師傅咧出翻個潘師傅牌嘅電批。得啦，潘師傅品牌電批啊！潘師傅唔出電批住啦，係嘛？你出咩住啊你啊？唔會係出風筒啊嘛，潘師傅。唔係而家香港有邊兩間係做緊 OEM 啊？唔係，但係國內好多 OEM 廠嘅，冇其實細心啲，大家上去，譬如阿里巴巴咧已經做咗，佢本身做咗一個呢啲咁方便嘅途徑，全世界咧就喺阿里巴巴度。香港咪得兩間咯，音木同埋 Demi 咯，係嘛？咁有啲可能佢真係貼牌嘅，唔可以我哋真係未查過人哋，我哋都唔知係咪貼牌。可能有啲係抄到100%嘅，都係淘寶可能買到一支一模一樣啦。冇錯。咁但係有啲可能人哋係落過心機嘅，即係我哋話齋個摩打可能改過少少。我覺得摩打轉速唔好，我就要揾個第二間靚。或者或者個電子版可能係其實改動過嘅，就算你買到一支一模一樣，佢入邊個餡都未必係100%一樣。只係你唔同嘅超級市場，你等於嗰個我哋個煲，你用唔同嘅菜配料，不過所有都有現成廠可以買到翻嚟。因為啲人成日話香港所謂嗰啲貼牌嘢喺淘寶都揾到啊嘛，香港賣得貴啊嘛。又咁啊？點解會喺淘寶買到咧？其實就應該咁樣講嘅。嗰間 OEM 廠做得唔好嘅啫。其實做 OEM 廠好似我哋咁咧，唔應該再買嘢嘅，係幫人哋去貼牌做呢個生產嘅，唔應該自己，因為呢個係個商業行徑嚟嘅。因為如果咁樣講，你同你做，咁我又走出嚟賣，咁係咪同你爭生意？咁你使鬼揾我咩？呢啲係嗰個唔係好嘅行為嘅。因為我哋好似我哋做水喉代工廠一樣，我哋就唔會同一隻本色去做一樣嘢，即係大家一齊有字有色咁樣，咁咪變咗嘛？你見過鴻海有冇出自己嘅手機？唔識喎。富士康有冇出自己富士康賣手機？咁又冇喎。咁咪係咯，佢又永遠做代工，佢遵守咗代工嘅原則。咁有啲廠係做下代工，又會有自己嘅品牌噶嘛。咁佢唔會幫人再做代工咯。好似Panasonic 同埋呢個乜鬼啊？Volsonic。譬如 IBM 同Acer 係好兄弟嘅，咁後尾佢都冇幫 IBM 做啊，咁啊自己做 Acer 一樣啫嘛。綠色嗰間咪以前做 OEM 嘅咯，而家咪做翻自己品牌咯。係啦，咁啊呢啲啊叫做商業，嗰啲我哋叫做商業守則嚟㗎嘛。咁而家做工具都幾好啊嗰間。咁啊香港你話有冇啲公司做得好咧？其實就好，因為其實咧喺我哋用開咁多工具嚟講咧，阿陳師傅要過一個嚟先啦。因為咧我哋香港人用工具咧就要好貼心嘅，即係好似陳師傅話齋咧，我哋亞洲人。呢隻手指又短啲，揸工具上嚟咧，唔同啲鬼佬兩隻手指黏得起，揸件咁大嘅嘢，佢都覺得好輕鬆。咁喺用工具貼心嗰度咧，就要好似阿陳師傅都有啲心得咁樣，希望咧揾啲公司可以改良到俾佢出嚟，佢可以好貼心咁用，係咪陳師傅？啲工具首先擺喺度咧就唔好跌啦。係啦，嗱，點解咧？可能阿陳師傅話我中意將啲嘢容易唔想跌晒落地下咁啊嗱，咁喺佢立場咧，呢啲咪心得咯。咁啊，就希望香港嗰啲我哋所謂貼牌公司咧，或者都好啦，將佢融合喺香港用人嗰個用嗰個習慣啊，同埋嗰個各方面好咯嗱。呢部嘢我最失敗咋，部工具都瞓喺地下嘅咩？呢支嘢咧，我最俾人動企擠嘅咩？我都唔識，真係唔識形容。佢配合翻你個手型啊嘛，人哋個設計啦，你隻手咁樣揸。咁樣揸噶嘛？你左右咁樣揸咯，嗱幾好啊！佢個電又唔會頂住你隻手，唔好咩？
揸呢度得唔得啫？又係喎，我哋咁樣，咁你揸錯咗啦，應該係咁揸啊嘛。人哋個設計個手柄喺呢度嘛。仲有咧，嗱，我哋有陣時磨地下嗰啲嚿電咪擋住個地下，轉住佢頂住咯。又係喎。你磨渠嗰陣時啊嘛，應該電向後褪先係噶嘛。我哋成部機要落咗去擺喺個渠窿度噶嘛。咁呢度同時間後面又冇頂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佢啲人設計咧，只係諗住你磨機就係咁計嘅啫。你唔諗住佢唔會人哋我哋咁樣計，咁樣計唔會嘅。佢就係諗住係咁計啫，係咁計啊。唔係呢個磨機係磨機，你攞嚟切割，人哋個名都起咗俾你，割磨機啊嘛。你做咩攞佢嚟切啊？所以咧就希望好似咁講咯，就香港人設計一個比較人體工學。啱香港啲師傅習慣性用，香港人做翻自己工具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習慣性嘅工具，即係叫做人哋配合翻自己香港師傅嘅講嘅手藝嘅工具，或者嗰個日常所以個外殼啊諸如此類咧，佢一流量。工具係好似有出過，紫色嘅，我唔記得個咩名。仲有呢隻咁嘅拉尺，一邊係藍色，一邊白色，係白黐嘅。我哋印象之中。咁啊，揦把尺係藍色㗎啦嘛，一陣係反正呢邊佢係白色，我哋真係穩喎，真係弱智嘅，兩隻色真係。即係你又成日唔記得自己把尺係咩顏色啊？所以由頭到尾都咁，我哋成日都咁講咧，盡量我哋而家咧就收集到啲師傅個意見咧，就希望有啲可能我哋叫做代工公司都好咧，代工嗰啲接埋有乜嘢都咧，將個本身個外殼啊，同埋好似你都有你個習慣性一樣，將佢融合喺我哋香港人用嗰種手法裏面。我用呢啲工具我就中意個鈎仔，如果冇鈎仔嗰啲咧，我就一般唔會揀嘅，即係扣喺個褲頭度啊嘛，係嘛？因為我哋成日擒高擒低。潘師傅，你想設計咩品牌嘅工具出嚟，等我哋啲裝修師傅受用下咧？嗱，阿 Ben Sir 設計嗰把釘尾炮仔咧，我覺得佢就好成功啊。不過咧，佢設計咗咁成功之後咧，好似又俾人抄翻轉頭啊，陰公。呢啲冇辦法嘅，廠家做唔到一個手，我哋成日都咁講啊，廠家幫唔到手做呢個守龍門個責任咧，就對佢哋做一個幫手做設計外殼啊好啊咩嘢都好咧，咁啊變咗咪唔公平咯，即係變咗我哋有啲唔開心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廠家都冇拎出嚟賣。佢嗰支炮仔咧，其實佢落咗好多心機落去嘅。佢入邊有啲餡咧，係佢試咗好多次，佢覺得呢件金屬 OK， 或者佢覺得可唔可以有一件更加好嘅金屬啊？咁你好似炮仔咁，炮仔佢有嗰個叫做遮鈴蛙佬噶嘛。咁佢嗰條遮鈴咧係特製嘅。咁啊廠就唔理你噶嘛。咁佢自己係咪抄嚟嘅？佢個殼你可以咁講啦，個殼唔係自家生產嘅應該，咁啊都有9成9你揾到近似嘅。咁啊嗰啲炮嗰啲嘢，佢亦都係揾代工廠同佢買翻嚟嘅。咁啊所以亦都係只係代工廠冇遵守到嗰個叫商業原則嘅啫。呢個但係代工廠係唔會遵守商業原則咯。咁啊佢都要接客㗎，你又餵佢唔飽，係咪咁講啊？唔係咁講嘅。呢個嗱，其實餵唔餵得飽咧，就你頂多你咪攞兩櫃，做完你嗰兩櫃唔通唔做生意咩？有客我梗係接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唔賣香港市場咯，同佢講。咁你咪同你講嗱，好似我好簡單件事。咁啊呢個市場嗱，你同你簽咗，我唔理攞幾櫃，咁我咪開發亞洲市場咯，廠就。最弊你得嗰兩櫃咁樣，咁人哋都揾食㗎嘛。我俾咗你做代理，即係自己打人打自己人，咁啊唔可能㗎嘛，係咪咁講啊？係好難做嘅，淘寶啊有小品牌其實好難做嘅。你攞兩櫃翻嚟，你首先你要賣得快先得㗎。哇！呢嚿乜嘢啊？呢嚿正啊！呢個金香厚軟，佢喺半個鐘之前都仲係生㗎。係話，喂，啲味道有冇層次啊？我唔識講喎，飲食節目，我淨係知道好食咯。哦，出邊食唔到，出邊食唔到。哇！呢隻乜嘢啊？咁犀利㗎！哇！呢隻係本港水碧龍蝦喎，犀利啊！呢個。好啦，打眼瞓啦，係咁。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